我今日介紹呢個神牛嘅 IT32嘅閃光燈。Like、share 同埋 comment，要更多原動力拍片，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今日神牛出咗好多閃光燈啦，大家都會清楚或者知道啦。咁但係今次咧係可以話革命性咧，就係一個 trigger 嘅頭咧，連埋閃光燈咧係一齊嘅，即係話佢可以同時間咧係可以機頂燈。你掹出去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分體喎。咁其實好耐之前咧，我就買咗隻途中呢個唔知係咪叫 Wolon 啊331EX 嘅閃光燈嘅。咁當其時都唔算太出名嘅，但係我睇中佢咧就係體積細，咁同埋 GN 都有36嘅，如果冇記錯嘅話，仲有隻 LED 嘅補光燈喺前面嘅。咁所以由於體積細啦，同埋 GN36，我都一般喺室外咧，我都足夠有餘，同埋一個頭咧可以寬得嘅。咁所以咧，我都用咗幾長時間，跟住咧之後先再轉咧，就係神牛嘅 TT685嘅。都同時咧，我亦都擁有咧而家途中呢個 trigger 嘅。咁但係見到神牛可以話無端白事咧，或者係新嘅 gimmick 啦，出咗呢隻 IT32咧，咁我就真係好耐咧都冇買過咁細嘅閃光燈咧嚟用，因為市場上其實好多有細小嘅閃光燈嘅，但係通常都係可能有機會係 GN10啊或者8嗰個非常之細嘅。咁但係我覺得應該呢接近20咧，跟30就更好啦。咁細支咧，咁就攜帶方面出街咧，同埋 feel right 咧都唔錯啊。再者咧，佢仲可以咧革命性啦，就可以有個 trigger，就係你如果你唔需要特登買嗰個嘅無線遙控嘅飛燈咧，亦可以同一時間一支閃光燈做晒嘅。同埋咧亦都可以咧，佢可以控制咧 grouping 嘅，即係話佢有4組 ABCD 嘅，你可以咧買2支或者係其他嘅型號咧去聯繫成個 system 咧，其實我覺得係相當之唔錯啊。咁我覺得 GN18呢個嘅界咧，咁就比起傻瓜機當然係更加光啲啦。咁但係你話係咪攞嚟做壓光咧，就還可以嘅。我覺得因為18呢個數就可圈可點嘅，即係你話好唔夠咩，亦都稱唔上，但係話好足夠嘅，肯定就唔係嘅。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話攞嚟做拍攝啊，或者係因為佢本身嘅機頂咧有 LED 㗎嘛，咁可以咧嚟做補光燈咧嚟做拍嘢咧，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即係方便咯。最主要就係即係一件嘢輕同埋方便咧，你會覺得有陣時揸相機去 snap 下 snapshot 啊都唔錯啊。先嚟講簡單嘅規格啦。型號 IT32咧，基本上咧佢就食你買其他頭，譬如 C 啊、Canon 啊、Nikon 啊、Olympus 啊、Fujifilm 啊，咁應該 Fujifilm 咧咁應該齊晒㗎啦。咁啊 GN18啦。咁佢亦都最高快門咧可以升到8000分之一嘅，都唔錯啊！咁可以做到 ABCD 局啦，亦都係有嗰個佢本身係有嗰個嘅，除咗 touch screen 之外咧，側邊嘅銀色嗰個掣咧，亦都可以調校咧嗰個嘅 power 嘅輸出嘅，咁相當之唔錯啊！咁簡單就係咁意講講，咁USB Type C 嘅插電咧就係。或者插電咧就 Type C 嘅，但係咧佢一定要連埋嗰個嘅機頭咧，即係插咗個hot shoot 嗰個咧，嚟一冚埋之後先可以插嘅。佢分開咗咧就插唔到個 hot shoot 嗰個遙控嘅。咁成件嘢咧大概咧就從主機 IT32 169g 啦，咁發射器 X5 啦嚇23g 相當之輕嘅。咁你買翻嚟嘅時候咧，就試一試插電啦。咁途中顯示到咧，其實你一見到喺條巴嘅左邊咧，就係閃光燈本身嗰個插電嘅量。咁右邊細細地咧，就係嗰個 X5N，即係我用 Nikon 㗎嘛。咁個接收器或者發射器咧，嗰個嘅電池嘅顯示嘅啫。咁我就插咗去 ZR 嘅機頭去試一試啦。一般用開閃光燈咧，佢就其實冇乜特別嘅設定嘅，都係來來去去啲。但係咧，我就覺得佢個雖然細隻啦閃光燈啦，咁但係頭先所講到咧，就係佢有個嘅 LED 燈㗎嘛。你可以 set 做咧，就係當你好暗嘅時候，你可以着咗 LED 燈補光去攞嚟做 focus 啦。亦都可以選擇咧，當你閃光燈嘅時候咧，可以繼續 keep 住個 LED 燈着嘅。
又或者咧，你可以選擇咧喺右邊嘅掣咧 click 咧，就係選擇就係話，當我要 LED 燈去繼續補光嘅時候咧，當我閃燈嘅時候咧，LED 燈就會熄咗佢嘅，就好似啲 mood light 咁樣咧，就好似 studio 咁樣，就係營造個燈光先，跟住再打一次嘅閃光燈落去咧，咁就佢個功能我又覺得唔錯喎。呢啲即係啲堅力位，同埋整體個機身嗰個感覺咧，佢唔係喺個頂燈嗰時候咧，就可以左轉右轉，同埋佢個 logo IT32咧係用金屬個感覺嚟做貼翻個型號嘅，就唔係絲印咁樣。咁所以成件嘢感覺咧係高貴咗嘅。都係啦，一樣啦，佢都係其他配件咧都有個 diffuser 啦，咁同埋咧拉落嚟咧，佢亦都有個擋板咧，係比一般嘅閃光燈都係類似嘅設定都有嘅。咁啊喺個遙控上邊咧，你可以選擇咧就個 power 加同減嘅啫，即係得增加同細小嘅啫。咁所以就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其實講真就。咁如果大家攞嚟snapshot 啦，其實我覺得直接推薦，因為佢真係好輕，同埋你帶埋其他啦 accessory 咧，其實都係一個輕巧嘅補光同埋靈活性又高咧，係因為可以除咗機頂燈之外，亦都做埋 LED 燈，又或者你即興嘅，亦都可以將部閃光燈嘅頭拎出嚟，咁嚟做一個飛燈效果嘅。咁啊打燈方面，我覺得相當靈活同埋唔錯，咁所以真係幾靈活嘅。但係如果我覺得本人覺得咧，就係佢而家呢一隻 IT32啦，應該係初試嘅啫。咁應該可見嘅未來或者係佢其他產品咧，我相信咧都會陸續採用呢個設計嘅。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佢有啲人可能擔心，或者我初頭都會擔心就係究竟佢因為個攝石係攝住嗰個嘅機頭同埋發射器㗎嘛，實唔實淨咧？一般嚟講，你要喺插咗個相機啲裏邊咧，你會覺得係會少少拉扯力少少嘅啫。咁但係得你狂揈啊，當然有機會甩啦。咁但係我覺得個4點嘅磁石咧係足夠係穩固到你一般嘅碰撞咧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極端嘅測試咧，咁咪真係會甩啦，因為佢唔係一個 lock 掣，又或者係一個劈拍掣嘅，而係純粹一個磁石咧，磁級上面咧與機頭與發射器之間嘅連接嘅啫。好，今日介紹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啦。Like、share 同埋 comment，要更多原動力拍片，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